我今日會教大家點樣折樹。首先我哋要一張 A4 紙咁大嘅紙，咁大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一折角對角，好似一半咁樣，好似咁樣。角對角嘅，跟住咧，我哋又再對折，記住下面嗰個係向下面嘅，即係識打開嗰度向下，再對折，跟住咧打返開，記住唔識打開嗰邊要向上，識打開嗰邊要向下，跟住咧。我哋咧就喺呢度折兩個角，好似咁。一個角同埋兩個角，跟住咧，好似一個屋企咁樣。但記住上面冇罅㗎，因為呢度有罅喎。嗱，下面呢度有罅，因為我哋就要折 triangle 啊。跟住我哋再接細細嘅 triangle 喺呢度，咁樣呢度係向咗上，唔可以咁樣一條向上，第二邊都係咁樣，好似咁樣。呢度就得一個，呢度都有一個，所以變成第二邊都係咁樣。好似咁樣，而家你兩邊都有兩個角，即係等於四個角。除咗呢個尖尖，有四個。跟住呢 part 係好難嘅，其實都唔係好難。我哋要將因為呢度都仲有兩層啊嘛，將第一層擺上去，第一層擺上去，再第二層你就喺後面咁樣擺上去，跟住咧你就打開佢，嗱你要打開佢，打開。尖尖向自己，呢個先對。可以尖尖向，最後會見到好似咁樣。你要見到個正方形，就有呢兩條線，兩邊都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又對另一個呢度。就接完一個線，你望下。